大家好，今年咁啱亦都係我哋教車業職工會20週年嘅日子，我唔希望用啲片段可以普及到大家嘅駕駛知識，我哋一齊去片。大家好啊，咁我係教車業職工會嘅現任理事長毛偉賢。我係小方，咁會同大家今日一齊演示下我哋平時啲誤區啦，或者我哋以為係做得好喎，原來未必係嘅。咁我哋先嚟睇下我哋十字路口轉右嘅情況，或者阿小方試試將架綠色車推過嚟右邊。好，轉右。係，我哋應該係呢架車係右邊線，我哋轉右應該要繞過呢個位置嚟到轉翻過嚟右邊條線嘅。假設呢邊有車出嚟嘅情況之下，係發生咗意外嘅話，呢架車係輸晒，因為點解？佢係處於一個逆駛嘅方向啊。咁因為我哋一定要過好呢邊先轉得。好，明白啊，師傅。咁我哋下一集咧會同大家再睇睇其他嘅一啲嘅交通知識。咁我哋下集再見。駕駛人士要留神，手機視頻會分心。